各位，你哋好。咁咧，今日呢條短片你見到個 heading， 你會覺得好恐怖，同埋你會覺得係唔係真㗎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會做個短劇嚟介紹下，先介紹下人物角色。呢個係路人甲，大家好。OK， 呢個係蘭蘭嚇，今次係一個打工仔。OK 嚇，我係路人乙。咁而家我哋表演開始。蘭蘭，你睇落好煩惱喎。係啊，我老闆日日煩住我啊。佢煩住你啲咩啊？係咪話要增加商業人員額啊？錯。咁係咩事啊？佢日日都煩住我要申請積金易。Hello， 各位又係我，唔係律師，唔係會計師，我係公司拆彈師 LJ。咁頭先蘭蘭所講嗰個積金易，即係 EMPF 係一個政府嘅平台，佢唔收取任何其他人嘅費用，包括員工啦、僱主啦，或者係投資方嘅費用嘅。蘭蘭，你而家先至咁細個，有排都未到65歲啦，又唔識投資，根本就唔使登記住。係啦，但係我老闆成日都叫我登記，我又唔知乜嘢嚟㗎喎。其實你可以登記喎，因為你一登記咗，雖然你話你唔去改個投資計劃啦，你唔諗住攞錢住啦，但係你登記咗就好似廣告咁，你一撳就全部所有兼職啊，任何乜嘢都會出晒嚟。當你填稅表嘅時候，就一定唔會漏啦。咁其實都好方便㗎喎。係喎，原來都幾方便喎，你都快啲去登記。